外邊勝在有型，美麗歡星呢個時候亦都走上去啊！馬林中間綠衫大面箍領創動力啊！埋欄位置紅衫呢仲有快樂佬喎，攞出去外邊追有龍有生啊！入正最後直路啦，幸運福星佔先少少噶，埋邊追佢有勁爽，中間上嚟嘅馬仲有朗日雪風啊！中檔位置無極勇將追啦，跟住無極勇將嗰條路上呢仲有快樂佬喎，外邊追啊龍有生，最出仲係和道威，最後百零米幸運福星埋邊鬥緊外邊呢就係呢隻無極勇將兩匹馬叮當碼頭啊！衝上嚟第3係快樂老窩。咁啊，至於第4名嘅馬呢，就好接近啦，埋邊勁爽唔多，中間龍有生，出邊和道威追上嚟啊！埋邊紅衫係幸運福星，仲有少少嘅優勢，無極勇將用咗一段又似乎唔多，幸運福星似乎贏出呢場賽事啊！無極勇將第2，第3名呢係快樂老窩，至於跑第4名，外邊和道威衝上嚟嘅勢就相當勁啦，入邊勁爽呢，兩匹馬有得影嘅。好啦，一放到底啊，有機會6格仔得手啊！幸運福星第2名啊，無極勇將第3名啊，慘啦，啲際遇好差，快樂老窩啊，個步速慢，梗係前面着數啦，梗係後面嗰啲塞啦，真係。